號稱係倫敦春季最大嘅手作展，究竟係咩嚟？入邊有啲咩睇？一張門票要成20幾英鎊，究竟有咩咁巴閉？以為手作展好 chill，可以慢慢行，原來咁多人㗎。What？ 仲有 fashion show 睇？即刻帶大家去 The Stitch Festival 2026嘅現場啦！而家每次出倫敦呢，都有種大鄉里出省嘅感覺。車程話短唔短，話長唔長，最好就係用呢段時間呢休息下啦。我哋嚟到 Angel 呢一個 Tube Station 啦，咁呢個 Angel 嘅 Tube Station 呢係最近呢嗰個 Business Design Centre 嘅。好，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去嗰個會場啦。呢個站呢就好簡單嘅，得一個閘口同埋一個出口嘅。咁我哋沿住呢 Business Design Centre 嗰個出口出呢就係噶啦。根據翻 Google Map 嘅指示呢，其實我哋出咗個地鐵站之後向右行啦，大概行5分鐘左右呢就會到達會場噶啦。咁呢度都寫住呢，向住呢邊右邊行呢就會去到，大概係120米左右。而 The Stitch Festival 嘅地點呢，就會係喺倫敦 Islington 區嘅 Business Design Centre。呢座建築都好巴閉㗎，佢係一座超過160年歷史嘅維多利亞式建築，以前係用嚟做農業展覽嘅。咁我而家呢，好快地就入咗嚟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會場。咁而家係10點嘅39分。咁我買咗張飛呢，其實10點正就可以入場噶啦，係一個全日嘅飛嚟嘅。咁呢度講少少點樣買飛先啦。為期4日嘅 Stitch Festival 呢，由3月19號至22號舉行。基本上呢，佢係分3個 tiers 咁買嘅。如果你係喺上年嘅11月2號之前購買呢，每張嘅成人飛全日票嚟講呢係17磅嘅，半日票會係13磅，星期日呢就會平啲嘅，就會係13磅一張。咁如果你係今年嘅3月8號之前購買呢，每張飛成人票嚟講呢，全日嘅票呢係20磅半，半日票嘅票價呢就係15磅，星期日就會再平啲嘅，就係16磅一張。咁如果你係今年嘅3月9號或打後買呢，票價呢就會最貴啦，每一張嘅成人全日票就26磅，半日票就20磅，星期日票呢就22磅。咁特別要提一提呢，就係星期日嘅開放時間呢就會短啲，係由朝早10點至到下晝3點。咁所以呢，其實總括嚟講就係呢，如果你越早買呢，嗰個價錢呢係越平嘅。仲有一個小 tips 俾大家，我發現呢，有部分嘅參展商呢係會呢提供一啲優惠碼呢，俾你去到一個 discount 呢去購買門票嘅。咁所以買之前大家記住 check 先啊。我作為一個歐職狂熱分子啦，當然好樂意自己科水嚟朝下聲影俾大家睇，所以呢，今次段片呢係有啲長嘅，但都希望大家呢可以睇到最後，因為呢話晒都用咗20幾磅入場，都想同大家分享多啲入邊嘅情況嘅。喺呢條片嘅最後部分呢，我都會總結一下呢個展覽嘅重點，入邊唔同手作嘅比重，同埋會講埋呢邊類人呢最值得買飛入場噶。咁而家大家一齊睇下當日嘅盛況啦。見到呢真係人流越嚟越多㗎，咁而呢度都可以望到大部分嘅會場啦。咁呢度就係最低嘅 level， 然後呢度呢就係中間嘅 level 咯。咁而家我身處就係最高嗰層。咁而呢邊呢就有個
coffee shop 啦，咁可以俾大家叫下咖啡啊，食下啲 pastry 啊、croissant 啊咁樣去到唞下嘅。而家咧箭嘴指住嘅位置咧，其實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裏邊有 workshop 啦，有表演嘅場地，同埋有一啲嘅空間咧俾大家休息嘅。咁大會係話咧有 over 150個 stores 嘅，真係好多㗎啦！呢個會場正中間嘅位置啦，就係大部分嘅 store 喺度。咁但係沿住呢一度咧，側邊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嘅小店嚟嘅，係啦。如果你中意織公仔 Amigurumi 咧，可能都會有聽過 Toft 呢個品牌。而一入會場右手邊咧，就正正係佢哋個攤位啦。可想而知咧，佢哋喺呢個展覽嘅地位。Toft 係喺華威郡 Warwickshire， 最初咧佢係一個普通嘅羊駝牧場嚟嘅。創辦人 Carrie Lodge 咧，亦都唔識勾織，直到佢懷孕期間咧，好想親手整一件禮物俾佢個仔 Edward， 所以就開始研究咧點樣用佢哋農場自家嘅羊駝毛勾公仔。點知一出咧呢個系列就紅遍全球啦。Toft 最出名呢就係呢個 Edward's Menagerie 愛德華嘅野生動物園系列啦。佢哋嘅設計風格好鮮明，用最純粹、最天然嘅色調，通常就係奶油色啦、啡色、灰色，去勾出呢超級治癒嘅小動物。佢哋出嘅勾織書呢係全球熱賣㗎。而今次 Toft 呢就揀咗喺 Stitch Festival 呢推出佢哋最新嘅書 Crochet Fairy Tales。所以你見到咧，佢哋成個 booth 咧個佈置都好吸睛，入到去就好似咧置身咗喺童話故事入面咁。今日咧仲好彩咧，見到 Carrie Lodge 嘅本尊啊，佢打扮得好靚，好童話啊！但係其實咧，你要行入去呢個童話世界一啲都唔易啊！我呢啲畫面咧係來來回回2至3次先拍到㗎，因為呢度人流實在太多啦。我都唔講太多啦，等大家一齊欣賞下呢咁靚嘅勾織物，同埋睇下你認得幾多個童話故事嘅人物啦。如果話 Toft 係可愛公仔嘅代表呢，咁 Lottie and Albert 呢就係 crochet 界嘅文青代表啦。創辦人 Lindsay 呢嘅設計非常時尚，有一種簡約得嚟又好和諧嘅感覺。如果你係 buy 文青 feel 嘅，呢間鋪頭絕對一定要去啊！佢嘅用色唔係大紅大紫，而係 earthy 啲、pastel 啲。佢哋嘅衫啦或者袋啦都可以直接去返工或者係約會，好有時代感，亦都唔會好誇張。相信呢啲 yarn packs 咧係佢哋今次嘅大賣 items 啊，因為我只係逗留咗5分鐘左右呢，已經見到賣出10袋8袋啦。如果你唔買佢啲 yarn packs 咧，其實都可以咧拎呢啲 leaflet 返屋企，用自己嘅冷咧自己織嘅。
佢哋亦有呢啲 lucky bags 俾大家買，入邊唔知係咩嚟噶，買咗返去打開先知嘅，都幾有趣。佢哋亦有呢啲好似一本本書仔嘅 patterns 賣，大概5磅左右。第三間要介紹嘅品牌呢，個名好得意嘅，叫做 The Left Hookery。Left Hookery 嘅創辦人 Tamsin 呢，本身呢係左優嘅，所以呢就改咗一個咁得意嘅名啦。唔知有冇職女職友呢，都係用左手嚟到做勾飾嘅呢？你會發現呢，佢嘅勾織風格呢好特別，佢好中意用一啲呢比較 chunky 粗身啲嘅線，佢所用嘅全部嘅線材呢都係一啲嘅 recycled cotton yarn 嚟嘅，支持呢循環再用，非常之環保。如果你都中意呢勾一啲粗身啲嘅線呢，又中意呢快快脆脆完成一件作品嘅話呢，呢間鋪頭就啱晒你啦。佢有好多呢 patterns 呢係教你點樣整一啲實用嘅家居擺設。而且我好中意咧，佢用呢種自助嘅模式咧，去俾你揀 products，就係你想揀乜嘢粗幼嘅欄啦，配啲乜嘢嘅 handles 啦，加唔加紐扣等等咧，全部都可以咧自己執藥咁自己配搭。之後咧就嚟到呢一間色彩非常繽紛嘅攤位，係嚟自英國 West Midlands 嘅小型獨立品牌 Strictly Hand-Dyed Yarn。如果你咧覺得傳統嘅毛欄顏色太沉悶，就可以睇下呢一間鋪頭啦。佢哋嘅色咧真係大膽到不得了啊！嚟到最後一間要介紹嘅咧就係 Brian's Best Wools。一入到去咧，你就會感受到一種好踏實、好在地嘅感覺。佢哋係家族生意，傳到而家呢一代已經係第3代啦。佢哋提供咧超級多元化嘅毛線同埋品牌，由大眾化嘅 acrylic 去到最奢華嘅純 cashmere 羊絨毛。你諗得到或者諗唔到嘅纖維呢，都有機會可以喺度揾到。入到呢間鋪頭呢，我有一種好熟悉嘅感覺，因為呢好似返咗去深水埗啊、旺角嗰啲鋪頭咁樣。同埋呢，有啲欄都真係好平好平啊！佢話呢係一啲展覽價嚟嘅，平時冇咁平㗎，係展覽先咁平㗎咋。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呢間鋪頭呢，記住預多少少時間啦，因為呢都真係要花幾多心思同時間喺度尋寶噶。Sorry. Sorry. Go this way. Thank you. 行咗咁耐呢，都有啲攰啦。呢度咧就有個 The Stitch Lounge 咧，就俾啲職女職友咧可以坐喺度咧，大家一齊交流下。仲有一位導師 KT Jones 會長住喺度咧，教大家點去 crochet Granny Squares 嘅。Last but not least，我哋咧要睇一場嘅 fashion show。呢個 fashion show 咧就好特別嘅，就係平時一啲網上嘅手作人啦，佢哋自己設計縫印。今次佢哋咧終於都咧唔係喺網上面 show 佢哋嘅 products 出嚟啦。係佢哋自己親身上陣啦，或者揾佢哋嘅朋友咧嚟做 model。A shirt, which is a shirt from Wardrobe by Me. Take them away, both of you. 雖然呢，佢哋唔係專業嘅 model， 但係呢一樣玩得好投入。睇下呢一對表演者嘅投入程度，真係好正。
好啦，最後總結，坦白講啦，如果你入嚟呢，只係睇同 crochet 有關嘅嘢呢，咁可能會令你失望啦。賣線材嘅鋪頭呢，真係唔多。根據我粗略嘅估計啦，大概個比例呢就係咁嘅。所以如果你係呢縫紉達人啦，或者你對車衫啊、買布匹呢啲呢好有興趣呢，呢一個嘅展覽呢，你一定要入場啦，因為完全係你嘅天堂啦。不過咁樣講啦，手作之間呢，其實都係息息相關嘅。對於我哋歐職黨嚟講呢，其實我哋都會用到一啲嘅布材啊、紐扣啊、刺繡嘅線材等等嘅。另外就係參加 Stitch Festival 嘅參展商啦，佢哋通常呢係比較現代啲、fashionable 啲、trendy 啲嘅品牌嚟嘅。咁所以呢，其實睇佢哋嘅作品啦，佢哋嘅線材、布匹呢，完全可以睇到呢嚟緊呢2026年會興啲乜嘢。加上呢，入場嘅門票唔平啦，入得場嘅人呢，一定係對手作有一份熱愛同熱誠嘅。佢哋往往呢都係着住自己親手整嘅作品，所以如果你想呢攞靈感追潮流呢，呢一個展覽呢一定可以 inspire 到你好多。最後我覺得最值回票價嘅呢，就係每日都會有嘅 talks 同埋 shows。大會係會請呢唔同手作嘅大師級講者呢，分享佢哋嘅知識同埋經驗，佢哋點樣將佢哋嘅興趣變成事業。對於我哋做手作 YouTube channel 嘅人呢，或者一啲手作人嚟講呢，真係好有啟發啊！咁今次我喺2026年 The Stitch Festival 嘅報道呢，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睇完呢段片之後呢，對呢一個 festival 有多啲了解，亦都感受到呢手作人對手作嘅一股熱誠啦。如果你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希望你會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下次見，拜拜。